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翻到嚟啦，我係呢個茅山8年嘅譚師傅啦。咁我繼續訪問我師傅啦，因為我師傅幾十年真係好多古仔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其實想講下咩咧？師傅啊，嗱，我哋又講翻啲神功嘢啦，因為出邊咧我哋知道啦，出邊個個咧就話幫啲弟子護身咧就藏雲記石，但係我哋唔止嘅喎，我哋唔係淨係做咁少嘢嘅喎。係兩樣嘢嚟嘅，係藏雲係一樣嘢，係記石係一樣嘢。有咩功用先咧？呢兩樣藏雲就係當個雲拍將你嘅三魂七魄匿收埋佢，係咁你唔容易俾人去即係攞邪法去打到你啊嘛。即係靈魂上受攻擊有地方匿。係啊，冇錯。哦，咁記石就係記石啊嘛。係基石就係契落石爺爺度幫我哋擋其實咧係藏雲記石，仲要封口嘅。嚇，聽都未聽過喎呢個。唔係做咗啦。即係你幫我做咗啫，我哋出邊未聽過噶嘛，出邊。藏雲係藏雲，係記石係記石，係唔好搞錯兩樣嘢嚟。係咁，跟住我哋仲要記五行啊嘛，其實我哋係有。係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咧，師傅？即係因為我哋個 channel 嘅宗旨其實就係想講翻一啲我哋自己知道嘅嘢啦，即係可能各門各派各有做法啦。但係我想講翻一啲我哋自己有嘅嘢啦，咁等大家去同其他嘢比較啊之類咁樣咯，或者係知多啲咯。金木水火土咯。係嗱，記木即係記樹啦。係咁全部係記樹噶嘛，係你千祈唔好記陰木喎。係啊，你講個榕樹嗰啲唔得噶嘛？唔得噶嘛，你唔好記榕樹噶嘛。係榕樹腍啲啦。係咁通常係記啲咩？柏樹係要硬嘅，係要高大嘅，係即係譬如好似人哋幾層樓咁高嗰啲咁嘅。即係嗰啲古樹噶咯喎。係啊，唔係古樹嗰啲你知，即係亞熱帶地區好多樹好高大噶嘛。哦。譬如話去到華師嗰度好多高大嘅樹噶嘛。係。譬如去到白雲山，哇！10層樓咁高㗎嗰啲樹。但係依家呢啲地方做唔到儀式啊，你燒唔到紙啊，報警㗎好似。匿埋做咯。係。快咯要。係。要快咯。係。咁記樹其實最主要個功用就係咩咧？等你更加長命。即係長壽。攞個生命能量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你攞佢嘅生命能量㗎嘛。你係為咗點解令到個人長生富貴啊嘛。係。即係長生先，富唔富貴啊後話。係，即係望同棵樹一樣咁長壽啦。冇錯。即係要高大㗎嘛。係。呢個係生命力。係。即係記樹目的就係生命力，啱嘛？係。記水咧，係就係擋邪法嘅。哦。記入水中永無蹤啊嘛。係。咁人哋攞邪法，譬如話你炸你唔到啊嘛，喺個海度你炸俾我睇。係，即係周圍喺啲水度周圍燉啦。係啦，冇錯。係。咁你咪你心機炸飽佢咯。係。咦？但係師傅，我記得我哋譬如幫人哋做事啊、化病啊嗰啲，特別啲重症嗰啲，都係記水噶嘛。記水就燉走佢啊嘛。係。我做過啦。係，我聽你講過呢啲古仔。嗰個即係人哋嘅阿媽。係。嗰度記咗水咯。係。先記石。係。再記水。係。咁點解咧？就燉走啲病氣佢。係。咁結果佢嗰日做完手術，佢嗰晚好痛嘅。係。咁啊，即係師公嚟摸佢。係。摸下佢，唔痛噶啦，唔痛噶啦。係。佢做咗。哦。佢第二日跑步。咁犀利，好誇張喎！第二日啊，係山頂醫院啊，係即係澳門係咪啊？係啊，喺門口，我哋後邊嗰個係窗咧，係嗰個醫院嗰個咩院長啊？係唔講得人哋嘅名啊？係唔好啊，唔好開名。陳乜乜啦？係咁樣嗰個院長喺度啊嘛。係喺後邊跑步，我見到嗰個跑嚟跑，我點解喺度笑？精神到咁樣啊！係咯，第二日喎，係嗰日做完手術好痛嘅，係第二日喺度跑步，犀利啊！即係呢啲即刻有效果啊！係啊，跑步喺度，個個喺度笑咯。嗰個醫生，嗰個醫生個人啦，係佢問後邊，屌佢有冇跑緊步喺度？係，即係呢個就燉水嘅功效。係啊，燉將個病氣燉走佢。係，咁跟住就到記金啦，金係即係鐵板定係金屬定咩咧？
其實係寄金，係即係黃金個金，但係冇理由攞黃金㗎而家。係通常係寄鐵板㗎嘛。係某啲門派佢會用寄鐵板嘅形式啊嘛，係即係話嗰個鐵板會刻落去嘅，即係食落去嘅。係食落去，即係將個人嘅時辰八字啊，咁啊將佢掉落去水度，話等個師公會收㗎啦。係咁嘅。係我記得你講過，我哋係揾座礦山係嘛？係佢寄五行啊嘛。係礦山，譬如話嗰啲銅礦啊、鐵礦啊，嗰啲礦山度去寄啊嘛。佢寄喺個山度，佢係礦嚟㗎嘛，你點樣打佢啊？係即係又係，其實都係揾啲嘢嚟幫我哋去抵擋啦。冇錯冇錯。係咁，跟住金木水火，仲有火啦。火咪猛咯。係啊，焚燒啊嘛。即係個功效啊，又都係攞嚟，其實都係基本上都係攞嚟保命護身啦。唔係唔止嘅。係寄火咧，就係令到可以令到你個人行啲法啊。係猛。哦。急啊！係，即係快，即係好似火咁強啊！係啊，火咁急啊！係咯，但係寄火，你話要揾火山喎？有㗎，係喺個神州大地，譬如而家，譬如話銀川啦，銀川咪有火山咯，四川咪有火山咯。四川有火山，我唔知。有，我唔知啊。四川嗰陣時睇過。咩陰視頻度咪講啊，成日講啦，噴火㗎，即係要揾呢啲長期有火嘅地方。啲人喺度燒烤嘅，咁犀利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最方便，可能都係要去咩啲爪哇嗰啲火山度有，我有個師弟喺菲律賓，喺爪哇度寄火咯。係，即係如果真係揾啲火山嚟做啊。係真係活火山嚟㗎度係。係。咁我。但後尾唔使啦，去台灣省嗰度，嗰度陽明山係火山嚟㗎嘛。呢個就近啲啦，唔使去咁遠。好多係我哋嗰時去到嗰陣時候咧，嗰笪地咧，陽明山嗰度咧，就本身就好大霧嘅。嗯。咁但係去到之後咧，我見到個地下咧會出煙嘅。係熱啊嘛，可能係啊，地熱啊，少慢慢滲出嚟嘅。即係滲到咁想着火嘅會，即係你擺份寶我掉落去，會燒。即係唔使點佢自己會燒啦，唔使點嘅，因為夠熱啊嘛。係啊，佢會燒啊，佢自動會着㗎。係犀利喎！咁啊，陽明山係火山嚟㗎嘛，咁嗰度有個山窿啊，嗰隻台灣嗰啲軍隊啊，會將嗰條鋼樁轉落去啊嘛，即係緩解個地熱啊。哦，即係好似放氣咁樣。係啦，冇錯，等佢唔會震。減個壓力啊。減壓啊嘛。係。咁所以咪喺度係咁噴咯。係。哦。但係師傅，我記得你講過話寄石咧就要年年寄喎，話以前你同阿黃禮師公中國神州大地周圍走去寄唔同嘅石㗎喎。係啊。係啊。我哋喺泰山都寄過。哦，特登爬到上泰山。唔係，我哋最早期去黃山。係。黃山下石山嚟㗎嘛。係。我哋喺石山下邊嗰度，你知成座山都係石嚟嘅。係，屌你咪你打爆佢啊！你係你有本事打爆就黃山俾我睇下啦，咁啊！睇下佢拉唔拉你？景點嚟噶嘛。係。咁譬如話去到而家，譬如話去到陽江都有好多石山㗎。係。係嘛？去到湛江都有㗎。係。周圍都有嘅。係。神州大地周圍都有好多山，譬如話貴州都有㗎。係啊，貴州都係好多石。石啊嘛。係。都石山度咯，嗰啲礦山最好，最好就礦山，嗰啲石啊嘛，夠堅啊，夠硬啊，夠堅，咁你打唔到噶嘛，嗱，咁記咗一樣嘢，藏運係藏運，寄石係寄石，即係譬如話藏運，你將個雲頭寄咗入去，即係以前啊，即係有啲師傅就會咁樣做嘅，就話。掘個窿落去啊！咁啊，整個啱咁樣，其實唔係咁樣嘅。係，咁佢哋嗰啲人唔識噶嘛。係，即係我哋唔方便講太多點做啦，啲做法啦。即係因為都唔希望啲嘢太過輕易咁外傳出去啦。係啦，因為其實我自己拍片，我好擔心就係有啲唔識嘅人學咗就扮識，跟住就攞去行騙啊！呢個我最擔心嘅。嗰啲。佢唔識咧，佢就自己可能淨係攞個啱
咩頭髮指甲啊抌晒落去啊，又擺落去，話成個啱抌落去就算數啊，唔係咁樣。其實係一個叫五破法。都係呢樣嘢唔講啦，唔講太多啦，唔講太多啦。係五破法嘅。咁點解咧？就係、如果人哋打落，即係將個啱打爆嘅，佢會走噶嘛個雲頭。即係遁入大地啊嘛。係啦，冇錯，就係咁樣噶嘛。但係啲人唔識噶嘛，冇由得佢。明白。咁師傅嗱，係咪咩人都可以做嘅咧？呢個五行記打都得㗎。即係其實唔一定要弟子嘅，咩人都做得嘅。咩人都得㗎。咁其實都係保平安嘅一種方法咯。係啊，譬如記樹最簡單㗎啦。咁佢係生命力㗎嘛。係個生命力嘛，呢個人長壽啊嘛。咁啊需要用樹大地嘅精華去幫你咯。係咯，即係我自己就譬如病人啊，特別啲重症嗰啲咧，我就中意幫佢記樹啊、記水啊，咁呢啲。係啦，令到佢長壽啊。令到佢將佢嘅問題解決佢啊嘛。即係我哋幫手爭取時間，等醫生醫佢啦。冇錯，即係我哋係盡量幫佢增長個時間啊。等醫生去醫佢。係啦，因為人恢復啊、治癒啊都要時間嘅。真係唔好咁迷信話，食條小王子就乜事都冇可能嘅。即係你慢慢恢復個身體都要時間，你都要吸收營養落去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就中意幫佢記下樹啊、記下水啊，等佢啲病氣遁走，攞啲生命力。施公華得咪得咯，即係我愛嗰個女人，第二日跑步啊。呢個又係即係實實在在嘅事件嚟嘅呢個。即係好似嗰個僆仔年初一揾我，佢個頭擲咗喺個巴士下邊。即係咯，即係喺澳門發生啊嘛呢單嘢。冇錯，年初一揾我，哇！恭喜發財，跟住話俾我第一句問我有冇得救啊？我救咩啊？年初一喎，大佬。咁佢喺嗰個僆仔就澳門嘅，喺個年初一，即係佢嗰個屋企人啦，就話冇拖住佢，佢話百厭。就跑咗出嚟，就俾個巴士就擲住咗，跟住佢個頭喺個巴士個底度，真係好慘，即係捲咗落去。冇錯。咁啊，後尾嗰啲巴士嗰啲人咧就落晒車抬巴士。啲乘客見到幫手啦，輕啲啊嘛。抬巴士咯，將佢拉翻出嚟咯。咁就入去鏡湖醫院，咁醫生醫佢啦。咁但係佢父母就揾你求助啦，咁你就幫佢做嗰啲嘢，保住佢先啦。梗係咯。即係就第一時間保咗個人先。咁因為嗰人喺澳門嗰陣時話要解開個頭骨，我要減壓啊嘛。因為佢受過重壓啊嘛。係咯，應該啲壓力過高，會噴啲血啊，噴啲成。咁佢。5日就出到院，施工保佑啦。5日就即係出得院啦，即係叫做好翻啦，再慢慢休養啦。呢啲就而家就得啦，冇事啦。都好多年前㗎啦。大約5-6年前到啦。5-6年前嘅事啦，即係冇錯。即係大家如果有興趣，可以自己上網查下呢個新聞啦。就新聞有㗎，即係因為我哋講嘢就一定講真話嘅。咁如果你哋有興趣，可以查下澳門新聞，應該都揾到呢單嘢啊！澳門日報啊，得個啫。係咯，應該都揾到呢單嘢。有揾到。所以，即係大家同啲小朋友出街啦，記住拖實佢啦。有少少小朋友百厭啊，周圍走啊。冇錯。咁講起小朋友，師傅你好似仲有第二單嘅喎，即係條頸骨嗰個。係啦，都係澳門嗰邊嘅。頸骨啊嘛。係啦。下次講啊。好啦，啱啱。又夠15分鐘，咁我哋就呢集到呢度先。咁我哋下一集咧就再講另一個故事俾大家聽啊！好，拜拜。喂，咁得。